有冇試過半夜牙痛啊？半夜牙痛都幾麻煩嘅，因為去到急症室可能會俾人列入去非緊急條隊，起碼8個鐘頭或者更長時間先見到醫生，可能都係攞啲 Panadol 叫你第二朝睇牙醫，但係等咁長時間，天都光晒啦。所以嚟講咧，最緊要平時屋企裏面咧都要常備一啲非處方嘅止痛藥、退燒藥，起碼咧冇咁痛啦，瞓得好少少，第二朝早咧精神少少見牙醫啦。但係當你屋企連止痛藥都冇咁點算呢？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要半坐半瞓，或者甚至乎坐喺度瞓。點解呢？因為當你發緊炎嘅時候，血管膨脹嘅話呢，你仲瞓喺度嘅時間呢，啲血液停留喺頭部呢，就會令到發炎部位呢啲血壓更加犀利，咁你痛得更加犀利噶啦。第二嚟講，屋企裏面梗有個雪櫃㗎，咁啊冇雪櫃攞71或者便利店買啲凍嘅嘢敷喺痛嘅部位嗰度。記住一樣嘢啦，最好唔好用一啲含有酒精嘅漱口水，亦都唔好揾啲藥物咧去噏落去個牙窿裏面，或者一啲牙患裏面，因為咧你唔知嗰啲嘢咧會唔會引起一啲反效果嘅。所以嚟講咧，屋企都係常備一啲止痛藥物啦。